搭到一嚿咁樣接住。哦，我嗰度43蚊嘅嗰嚿，咁大嚿43蚊啊！咪邊有得咁平啊？係啊，好靚啊！真嘅喎，鱷魚。係啊，生㗎。係啊，好得意啊！喂，你玩？真係好得意，哇！哇！25蚊3毛，25啊！真係好靚，好脆嘅。哦，鬆化。Hello， 各位觀眾早晨，我所在位置係桂城啊，南海桂城，佛山南海桂城係啦。咁我哋今日過嚟趁墟，呢度叫桂城墟啊。咁啊，桂城呢個字咧喺我哋廣州、佛山、南海、順德呢幾個地方咧，桂城呢個地名係最早出現㗎，係比廣州呢兩個字出現得仲要早㗎。先有桂城。係啦，最早係有。係啦，禪城係好似呢個墟咧就叫桂城墟，咁佢係比較新㗎，因為今日係第3次開墟，應該係咁啊。今日趁早過嚟，趁下熱鬧啦。呢度仲有停車嘅，我哋平時咧去好多地方趁墟咧停車都係一個好令人頭痛嘅事情嚟㗎。咁啊呢度啊付費停車非常好啊嚇！哇，早餐有得賣咯喎嚇！我哋早餐都未食嘅，我哋去睇下先。呢邊咧就好多車嘅，南海桂城啊嚇！因為我認為咧南海桂城係即係廣州、番禺、順德、佛山呢幾個咧車最多同埋都比較混亂嘅地方嚟嘅。佢好多貨車啊！哦，喺呢度啊嗱，你領導仲過嚟視察工作添啦，啊講下要點搞，有咩需求？桂城墟新開啊，係啊，桂城墟新開嘅，開業慶典啊，嗰度仲寫住，真係㗎啊，狗狗賣啦，有呢度裏邊係停電雞㗎啦，係啊，新開嘅呢度係賣花㗎啦，過年啊，肯定過年前先開墟㗎啦，冇理由夏天先嘅。呢邊都好多花賣嘅，唔係淨係順德嘅。不過順德啊當然多，而家已經開始賣桔嘅啦。順德陳村，遲啲我哋帶大家去陳村行下。差唔多到過年，好多呢啲玩意啊，係冇盤，呢啲拎翻去都幾吃力嘅喎。呢個係咩花？藍莓啊，係喎。啊！呢度有藍莓㗎。哇！咁鬼大棵喎，食得嘅喎。仲有藍莓賣添。識種嘅實種得生㗎，有大有細。肯定啦，都唔係呢個地方嘅藍莓。係嘅，有呢個係茶花，我唔識㗎。20蚊盤啊！到20蚊一盤嘅。係啊，開到冇。紅喎嚇。過年啊，啲花可能20蚊一盤啊。20蚊一盤。好靚啊！喺呢度啲陽光曬住，係彈咗啲花咪摘咗佢咯。茶花係茶花，啲陽光曬住呢啲好靚嘅。過年梗係紅色噶嘛，成個人心情都靚晒。到時到過年嗰幾日，正月嗰幾日咁樣，哇開到好燦爛啊！後邊呢盤如果我屋企再大啲就買呢盤花嘅啦。仲有玫瑰，歐月玫瑰。羽衣甘藍都有喎，好啊，5蚊啫喎，仲好啊！等陣先啊，你等陣出嚟嗰陣就捧啦，係。過年都要買翻啲啊，仲有棒棒糖啊，同埋呢個咁大個果嘅，食人㗎？應該唔係嘅。桔咁啊已經開始有啊，原先呢個係賣花㗎，賣下咁先至賣埋燒豬嘅啫嘛。聽講後邊仲有腸粉食添，我哋又食腸粉，唔知啊，我睇人講嘅。嗱，靚女推埋小朋友過嚟行下，幾好㗎。呢啲好行過啊，商場。係好行過商場，但係小遺憾又俾電雞入咯。如果唔俾咁就真係完美到不能再完美。士多啤梨係喎，士多啤梨一盤士多啤梨，但係你擺喺陽台俾雀擔咗佢嘅，大粒士多啤梨。呢啲都係幾蚊盤嘅啫，係嘛？擺喺陽台啊，啲雀啊嚟食嘅。之後蘭花好靚喎，啲蘭花個盤都咁有科技感喎，好靚。10蚊啊，可以啊。
而家行出嚟先買啦。蚊一盤。係，可以啊，可以，10蚊。而家買士多啤梨。同埋薄荷，後邊啊蘭花都有啦，已經。同埋後邊賣水仙球都有啦。陣間翻出嚟。要浸㗎啦，而家水仙球。70蚊一箱。花賣啊，真係，仲有好多都唔識種類。呢邊咧係啊，趁墟啊，真趁墟啊，喺度斬燒肉啊呢度。呢度咧最好賣係燒肉啊，幾個都係賣燒肉嘅，排晒隊啊，姨買燒肉，喺嗰度即斬㗎。燒肉、叉燒、燒排骨、雞翼都有。雞翼都幾靚，好搶手啊！買燒肉啊！燒豬骨一盒一盒咁靚唔靚啊？好脆喎，切落去，脆係脆，係，哇咁大條，搭咗一嚿咁樣接住，我嗰度43蚊啊嗰嚿，咁大嚿43蚊啊，膏賣添，一件膏抽晒真空，又或者種啊，種都可以喎，喂，5蚊隻茶樓糕點幾錢啊？10蚊一盒。個蘿蔔糕啊！咁勁！肇慶特產，呢個係肇慶特產嚟，因為睇個種葉你就知嘅，就知道係肇慶啊。佢嗰啲葉同我哋廣州嗰啲唔同㗎，係5蚊一隻。行住先，燒肉啊，主要都係燒肉咯，大隻燒豬。先頭嗰個一大袋咧係40幾蚊嘅。平啊！呢一檔我哋睇咗好耐，老闆娘同佢切到咁細嚿。至於前邊仲勁，真係有腸粉食㗎，係啊，石磨腸粉啊！我老細仲係用呢種大盤嚟蒸㗎，不過可惜啊，位置少咗啲咧，如果咪喺度食個腸粉先。仲有得試食添，榴蓮糖。陳皮糖，過年好啊！食呢啲，仲有腸粉食，第一次趁墟見到墟裏邊有腸粉食啊！仲買埋粽添啊，隔離煎炸嗰啲添啊，又或者呢個係粽咯，係啊，買粽食咯，好啊！有你揾個位啊，我去揾個位你去買啦，係啊，可惜位都冇，流晒口水啦已經，唉。6蚊，好食㗎！我哋啲粽自己包嘅。粽5蚊，一路行一路食，係嘛？幾闊落㗎都好啊。至於呢邊係炸嘢咯，睇下啲咩炸嘢先。煎堆細煎堆，有鹹煎餅我見到，同埋煎餃，煎餃都有喎。咁樣嘅裏邊，乜人哋煮埋正常㗎啦。好，趁墟嘅精髓咧就係一路買一路食，一路行一路買，一路買一路行一路食。5蚊一隻粽，同老婆一人一半。羊肉係嘛？豬肉啊！哦，嗰邊豬肉。排骨大嚿到。呢度仲勁，包餃子添啊！趁墟趁到咁喎，咁真係好與眾不同喎，同其他墟嗬。係啊，咩啊？似廣東嘅墟。我哋去南沙嗰啲熱鬧還熱鬧，佢冇嘢食嘅。好多外省嘅。早餐食完咁就5蚊呀嗰個粽。乜唔夠阿肥姨嗰度好咯？不過肥姨自己翻屋企煮嘅要幾好。龍山特產臘大扇雞啊！呢個啊，扇雞啊，臘扇雞啊，28蚊一斤。我雞髀嗰度嚟嘅。扇雞髀嚟㗎。18蚊。好。係一樣嘢啦18蚊。係羊山扇雞。
呢邊仲賣緊呢啲肉丸啊、龍蝦球都有啊。魚皮角之後，我哋想買魚皮角㗎啦，行下先。仲有牛肉丸、秋刀魚，咁都有嘅喎。其實可以賣嘅嚇。紅衫魚15蚊一斤，隔離仲有呢個係倉魚係嘛？又或者高油啊，係啊，潮汕風味，湛江定潮汕啊都有㗎啦。不過鵝全亦都有，好專業喎做得，可能會用啊。如果唔係，要買雞粥唔似。我哋上一集去山姆就係想買㗎嘛，買咗啦。哦，嗰個區域都未行晒啊！仲有魚腐啊，羅定魚腐啊，羅定魚腐好好食㗎，都未行晒啊！就到呢邊啦，又賣水果啊，釋迦果13蚊一斤啊。釋迦。係水果都有啲賣肉啊，牛肉丸咁咯，真係好大嘅，比我哋以往去過嗰啲都要大嘅，甚至大過上次去順德嗰個咧又咁啊，唔係淨係長者嚟㗎，後生都會嚟趁呢啲墟㗎。呢度咧仲喺度劏緊個魚啊，哇，好勁啊！呢個魚腐我老細好賣，嗰啲魚腐好靚嘅就係，不過我哋唔係好中意。個老細都話會去幾個墟啊，三洲墟、大墩墟都會去嘅。10蚊4斤啊，嗰啲芋頭，不過係細粒㗎，要蒸好咗之後慢慢搣咯。你中意食咧，蒸好咗平時當口果啊咁啊得㗎啦。香粉，南海呢邊啲果啊、牛啊、剩啊各種啊好靚㗎，即係喺地種出嚟嗰啲咧，賣喺個地嗰啲。後嚟梗係要買菜啦。夫人應該都會買啲菜嘅，咁買法喎，一定係好平。潮州菜心2蚊斤啊！哇！買嘢阿叔仲買咗隻白鴿添啊！我要自己裝袋先至俾老細稱，啱㗎。所以咪咁平咯，係咪？上次買過連州嗰啲菜心，覺得好食。今次又係啊，係凍嘅嗰邊，但係嗰邊夠凍啊嘛。阿老細唔得閒嚟稱啦。過稱都咁忙啊！要裝好袋先好俾老細去稱，6蚊嗰度。我哋呢個幾錢咧？菜心空窿嘅呢啲2蚊8。呢度仲有炒蘋果賣，今年好多喎，好多炒蘋果賣嘅，3蚊8合理啊！呢個價錢，因為咁似我上次買嗰個老細嘅，呢個老細上次買過一次炒蘋果喺順德。墟都幾熱鬧喎，幾熱鬧，好大啊！引咗好多附近嗰啲過嚟呢度賣菜啊、賣襯帶啊墟咁，係要同西朗市場爭下生意啊！呢度仲要賣粟米添，哇！一隻山咁啊！佢搣咗嗰啲皮啊，淨係要咗嗰個心出嚟啊！老細喺嗰度不停喺度揀緊啊！怪唔得咁樣執法啦，10蚊9條啊！佢就唔係話好壯嗰種，但係我喺番禺買過4蚊1條都買過，10蚊9條。4條多數。係，多數10蚊4條。隔離仲喺度賣緊車厘子，車厘子呢啲咧，據說啊，一定係智利先至種到啊，獨有㗎。咁然之後咧，佢嗰啲車厘子咧，90%咧都係俾中國人買咗去啊，所以咧好親中嘅佢政府。
聽講㗎咋嚇，唔知係咪啦。不過就係確實以前車厘子啱啱開始有嗰陣咧，好貴啊，後尾而家先平翻啲咯。呢邊咧就精明嘅家庭主婦，嗱佢見到阿老細一開個袋，嗰啲係最靚㗎啦，就執晒嗰啲走，9條嘅老細都唔理你執幾多啦，大概似樣咁就係㗎啦。咁咪搣翻開個皮佢先，因為佢其實係完全冇處理過㗎，老細係，咪邊有得咁平啊？係啊。好靚啊！係啊，咩即係粟米呢啲人唔會爛嘅嚇，幾開心。佢就喺後邊一袋一袋咁攞出嚟，啲客人喺度買，好開心。呢邊釋迦果同埋椰子生意就爭啲啦，同埋上邊都係有賣車厘子嘅咯。真係一件令人好開心嘅事，大家睇住，10蚊4斤。平時嗰啲賺得好心啊，賣粟米嗰啲係蒜頭賣添，紫衣係啊，個皮係紫色嘅，6蚊半。過去真大，我哋呢個區域係賣水果，粟米啊呢啲咁嘅，有啲衫賣，仲有賣油添。後邊嗰度咧，嗱識走嘅咧就賣雞，哇馬蹄仲勁，10蚊4斤，3蚊1斤，有好多臘腸賣，中山黃土臘腸，再嚟仲有好多好多嘅蘋果，後邊啊賣緊嗰啲生紅桔啊，嗰啲都唔叫生紅桔，叫金桔啊，好鬼酸嘅，不過有人好中意食嘅。68蚊一箱，隔離呢度啊賣蜂蜜，後邊仲有椰子賣添，老細係會咁嚟開賣嘅，後邊一個一個波咁樣嗰啲咧，可以啊，喺度切緊啊，12蚊一個，係打雞煲，唔開10蚊一個，隔離嗰啲。隔離呢邊賣雞嘅咧，佢係咁啦，現場有一幫佢劏埋㗎，喺度劏緊雞啊。係啊，啱啱你就可以買個椰子隔離劏埋隻雞咁啊，今晚翻椰子雞。雞煲啊，隔離又賣雞。都滿載而歸啊！買幾多？貨都買2大袋喎。貴城呢啲墟啊，搶晒啊！南沙嗰啲唔少生意啦，嗰啲墟咧千篇一律啦，已經真係。貴城啊、順德啊、大江墟呢幾個咧，搭地鐵又近，就係南沙咩停車又話難，都有幾好啊嚇！呢邊又捉緊雞，咩品種都有。廣州人中意食雞，其實最靚咧就係自己養，次一等咧就係呢一種咯。咁自己養就不必啦。買完咁啊，即刻後邊劏，個畫面好震撼嘅。大家想睇劏雞咧，就翻嚟呢度睇到嘅。前面就係石燕啊，又或者鴨咯。好似以前嗰啲市集，真係大市。以前啲人啲市集就係差唔多過年咁啊，自己種咗農產品啊，然之後趁墟咁賣噶嘛。真係冇咁多貨幣交換噶嘛，咁咪梗係以物換物咯，咪形成咗趁墟咯。而你自己屋企種咗啲蔗咁，你到年尾想換件靚衫俾個女着，咁點辦咧？你就嚟呢度換咯，係啊。又有貨幣嘅，仲要電子貨幣微信，梗係唔同啦嚇。呢個賣咩啊？呢個唔知賣咩，圍到密晒嘅。趁墟嘅話咧，有好多好得意嘅嘢睇㗎。呢啲藥油啊，咁啊睇下佢，哎呀藥油原來可以咁喎，增長知識啊！以前冇咁多手機啊嘛，要同人哋溝通啊，咁咪就係嚟睇下呢啲咧。江西橙10蚊5斤，仲平過喺江西添。有手袋賣，褲啊，後邊仲有啲廚具。
啊，今日個天氣好翻好多，好翻啲啦，係好翻啲啫，唔係好翻好多。真係離譜啊！差咗幾日啦，差咗幾日。即係經過嗰度珠海仲好啲，東莞一般啊，早幾日。中山嗰啲都係好差，睇得出啲空氣。呢度仲有賣擦鞋嘅添。哇！隻狗出嚟添啊！隻狗仔喺下邊企住啊！便宜瓶沙發也可以擦，可以洗啊！你就水洗一個。唔係薄荷嚟㗎。同埋仲有擺製用品咯，羅密後邊嗰個仲勁，出口澳洲零食啊！哇，菠蘿蜜15蚊2盒㗎。你喺南沙嗰啲墟啊，仲有賣下涼茶㗎。依家咧好多墟都冇，老細賺唔到錢，似乎連米都有得賣添，五常大米，仲有俾人睇下啲米靚唔靚，試食就冇㗎啦。有大力啊！中西關節痛手腳冇力，手腳麻痹最好。有買有送，多買多送，過嚟睇睇。你呢個你話單身嘅，你哋一個咩？我同你一個。咧仲有一樣嘢咧，就係貓狗啊，貓仔狗仔啊，喺度賣狗仔咯。鑊都有添，電磁爐、砧板，哇！砧板唔平啊，98蚊㗎嚇，都係啲靚木嚟應該，塑膠都有啦，梗係。其實咧係呢個墟咧第3日嘅啫，其實佢應該係21號開始嘅。呢個墟咧就逢農曆嘅147開墟，唔係新歷嘅147開墟啊！好多墟咧都係趁農曆㗎，農曆好多人好難記得到啊，所以而家新開嗰啲墟咧都係跟翻新歷會好啲咯。做咩啊？廣東有個傻仔賣睇唔到咩字，賣柴火哦，呢個係叫做三黃連啊，去火啊，浸茶。咁犀利！話嘢先頭咪講過咯，以前唔識噶嘛，不過趁墟先至睇得明啦。呢度喺度飲緊啲茶，黃色嘅，清熱咯。三黃連啊！係啊。黃連咪好鬼苦啊！我前版啊，我前年。真嘅喎，鱷魚。係啊，生㗎。係啊，好得意啊！喂，你玩？真係好得意，哇！都一樣嘅，螃蟹都是一樣嘅。生嘅鱷魚都有啊，爭啲走咗出嚟。睇下嗰啲好啲，要專門企喺隔離嗰度睇住啊！咪有啲手痕嘅，到時去拍咗佢下走咗出嚟咁啊，冇睇到咩咁啊！都話賣青頭鴨，仲有蠔賣添啊，現開啊，1蚊1隻，鵝啊鴨啊都有喎，一年老鵝14蚊1斤嗰啲肉啊！鵝同鴨係唔同㗎，鵝肉係會貴啲嘅，都傾緊偈嘅，交流緊啊！差唔多到過年啦，咁啊啲花特別多啊，然後嗰個咁靚嗰個咩花？梅花。桃花係，更正係桃花嚇。後邊有啲年桔啊肯定有㗎啦。哇！開始賣年桔。係啊，仲有1個月都唔夠咋，就已經係大年初1啦。呢度仲有咁大個果啊！呢個果係以前細個叫代果。代果。金蛋果定代果啊？要攞個網網住㗎喎。個碌柚咯。黃金蜜桔啊，老細話叫做。桔呢樣嘢咧係好多品種係。
英文就得一個詞，嗱就係叫做柯靈住。柯靈住但係喺中國入邊好多個品種。柯靈親戚啊，急係。香港都有柯靈住，冇錯。有現場榨蔗汁添喎，隔離呢邊賣衫嘅。短金缺兩。啊！侵害消費。佢好多工作人員喺度巡住㗎，好多嘅。最怕就係嗰種，因為你吞得一次個市場又係啊，做唔落去㗎啦。好似早期嘅中市市場咁啦。冇管理嗰啲市場。後來有翻管理先好啫嘛，好似西朗咁啫，咁多人中意去嘅，就係佢有管理啫嘛。罰咯，一發現咪罰。係啊，一發現就罰啦，好狠啊，唔手軟啊。仲有呢個係新會啊，陳皮啊，咁大袋買翻去，慢慢嘆。2斤啊！好新手，箱一箱咁嚟嘅。冇送啊！啲仲要翻去放下嘅。你放下變成啊300蚊一斤㗎啦。但係又要唔好俾佢潮濕嘅喎，又要用個罌嚟裝住咯喎。你咪放下咪變300蚊一斤咯，35蚊一斤啊！好大啊！呢度仲有車厘子，好多人啊！仲多人過早幾日去到大三巴咁喎，好似嚇。大三巴都冇咁多人啊！呢度啊有少少啊，有廣東特色嘅。有廣東特色係，佢唔係淨係平時我哋南沙嗰啲墟，我都有幾個檔主我都認得咁滯嘅，賣嚟賣去都係嗰啲嘢，呢度唔同。準入制啊！係準入制，冇錯。又賣雞蛋，佢唔會全部都係賣同一樣嘢，咁樣先有人嚟啊嘛！全部都係賣呢個江西橙咁鬼嚟啊！花鏡又有呢個賣地氈嘅又有，過年要掃地啊嘛，呢度咪有賣啦。哦，老花鏡。哦。100幾度啊？因為咁啱冇蛋啊！係啊，冇蛋啊，屋企啱啊，10蚊一斤。散養嘅。隔離呢度仲有鵪鶉蛋，9蚊一斤。係啊，唔係邊有咁多初生蛋？初生蛋係。1年要換2批雞㗎，最少都。哦。即係第1、第2胎嘅。啱生蛋。第1個月生嘅蛋都係。第1個月生嘅蛋。都係咁大嘅啫。向老闆請教過，原來咧嗰啲雞蛋咧，佢殼個顏色咧受好多因素影響，不過最重要一個咧就係嗰個雞飲幾多水。通常咯，幾多啲雞啊？黃色嗰啲啊，就飲得水少。就啲雞個雞蛋殼係顏色深啲，個殼就會硬啲。喺度慢慢揀貝南瓜同埋馬蹄啊，迷失咗啦喺呢度，好似咧去到澳門嗰啲娛樂場咁啊，娛樂場就行咗入去啊，成日話行唔翻出嚟啊，所以我哋冇去。市場咧就行唔翻出嚟就都拎唔掂㗎啦，我已經買咗好多喎。同埋先頭啊，呢檔啊老細啊賣菜心呢個啊，最尾嗰一堆啦，賣晒啊！全部啊賣到乾乾淨淨啊！哎呦，滾喎，雞油黃金滾喎，係啊，雞油粉啊，雞油滾啊嘛，煮完之後黃色咁噶嘛。有啲肉仲好食啊！佢呢個係10蚊一兩。咩味啊？落咗鹽。食唔到咩味？香啊香。香。朋友仲咁樣同媽咪嚟趁墟添，好過坐車仔啦。我哋又翻嚟呢個區域啦，咁啊買翻先頭經過想買嗰啲啊，呢度仲有驢肉賣添，驢肉都有賣啊，唔係成日見得到就有噶。
我知邊度有得食。啊，我都知邊度有得食，賣就第一次見啦。有牛雜添，翻嚟買翻嗰個，喂喺度現場焗蛋糕添啊！前邊買嗰個魚皮角啊，之後炸嗰檔啊嘛，現場炸嘅原來係，總之之後買份食啦。呢度係食腸粉㗎啦，可惜就係太少座位啦，一樣係有人買總食㗎喎，同埋賣腸粉嗰棟咁好生意嘅，做到個老細都踢晒腳喎。然後賣雞翼啦，我見到賣燒臘嗰啲咯，又係排晒隊，最多人呢啲嘅。哦，大明星啊！呢個燒豬好脆，見到老細切緊，啊靚女講住。25蚊斬冇，25啊！真係好靚，好脆嘅。哦，鬆化啲嘅。係啊，佢呢種皮唔同嗰種嘅喎。呢隻薄皮。快有手慢冇啊，已經冇咗半隻啦。咁樣稱，逐條稱。嚟趁墟咧，仲有另外一樣嘢，大家要注意啊！你睇啱嗰樣該買就買啦，唔買咧佢會收咗工啊，賣晒。譬如好似先頭我哋買嗰個魚皮餃啦，揾唔翻啦已經。同埋嗰個賣菜都係啦，執翻最後兩斤啦。個魚皮餃已經唔見咗啦，我哋行路翻出嚟啦，都冇咗咯，收咗工咧，冇辦法啦，大家記住啦。呢度賣燒豬嘅。老闆嚟搞啲條標，通常趁墟都係朝頭早6點鐘開始，出嚟熱斬。呢度仲多人過山路，係咪行呢啲好過行山路？梗係啦，幾開心啊！靚女買得呢，唔知大家見過未啊？呢個係白糖糕，白糖糕就係咁樣一底嘅做起身，跟住切到三角形嘅啫。搞都唔見到。係啊，燒肉啊最好賣就係，攝都攝唔到埋去，幾好生意，幾開心。買嗰個又開心，賣嗰個又開心。中國人就係咁噶啦，係咁樣㗎。佢有熱鬧啊，要睇下先得㗎。睇下啊，有咩咁得意嘅嘢埋去睇下咯。係啊，唔買都睇下啊嘛。要過嚟呢邊買花，呢度原先有個花場，買唔買啊？喺前邊嗰度，好多小朋友同阿媽咪過嚟買餸啊。嗱，就係呢一檔啊，啱先。士多啤梨。我啲花遲啲先買啊嘛，而家唔買住喎，太多啊，拎唔到。入邊有大明星咩？買乜嘢啊？薄荷呢個，先嗱醫教佢話呢個係薄荷。香花菜定薄荷？係啊，究竟係香花菜定薄荷咧？呢一個。啱先入邊阿姨嗰個就靚啲嘅。嗯，你拎唔到啊嘛。呢個就薄荷咪原葉嘅咩？係啊，唔知啊，不過呃咗你都係5蚊啫。走啦，唔買就好。我哋認為一個墟咧都係會好早開早收㗎。好多番禺啊、南沙嗰啲10點鐘已經散場啊，12點已經係走晒㗎啦。嗱，慢慢你諗唔到嚟，而家係10點鐘啊嚇，都仲咁多人㗎喎，仲不停喺度嚟緊喎。個個都係貪新鮮過嚟睇，因為呢個墟新開啊嘛。咁仲有哇，警察先生喺度維持秩序添。因為啲商場行到滿啊。係啊，三寶已經唔塞車啦，我啱先睇過。又可以去下喎。係啊，全部都係人，開車都要慢慢開啊。拉邊先，有人拉緊啲花嚟添喎。不過個個開田雞啦，帶住小朋友嚟趁墟，又得個孫嚟嘅。過馬路咧，滿載而歸，滿心歡喜，仲陸陸續續有車入緊嚟添。
哎呦，好誇張！人哋都收攤啊，仲未收，係咯。不過其他攤係會收嘅。已經賣晒。嗯。我哋嚟嗰時已經算晏㗎啦，仲開住車嚟趕住，係咪？過去咗好多嘢，究竟呢度就大概使咗幾多錢？呢度使咗我睇冇100蚊咯。應該冇買過啲咩肉嗰啲喎，就係買雞蛋啫嘛。哦，有呢條臘雞，係啦，差唔多100蚊咯。我略睇咗一下，嗱，從呢個5蚊呢度開始啊嘛，咁啊一路係啊，嗱呢個係賣粽嘅，咁樣呢個係賣嗰個臘雞嘅，佢喺度欣賞緊佢呢個自己呢個啦。我大概加埋就係我粗略睇咗一下就100蚊咯，買咗咁多嘢喎，有水果，肉唔係買得多，仲有呢個粟米，呢個粟米先緊要，個老細話唔使數嘅。個老婆袋好之後俾個老細數，個皮要自己剝嘅。咁呢個買咗2蚊幾，係啊，雞蛋貴啲咁，但係雞蛋嚟嘅。雞蛋係初生蛋嚟㗎。初生蛋嚟，仲要個吉都唔貴啊，幾蚊？10蚊呢個係。食個吉先。食個吉先。使唔使啊？食啲呢啲砂糖吉。係啊，好新鮮啊！係。就算你有啲粟米啊，佢仲新鮮過市場。嗯。咁啊啱啱攞出嚟，一袋市場有時都可能賣咗2-3日啦。嗯，個皮仲咁樣包住。上次市場5蚊3條啊？唔記得喎。都係咁啊！而家我知點睇啊。佢呢隻深顏色嘅咧，就係啲皮厚啲嘅，即係雞蛋殼係厚啲嘅。咁啊，比呢隻係厚殼啲嘅。咁啊，個老細話呢一種雞咧就少飲水，就厚殼。唔知係咪咁嘅？不過我通常我都中意揀呢啲嘅。其實我唔知點解嗱，好似呢啲透明啲嘅咧，即係白色啲嘅咧，飲水多隻雞。我中意揀厚殼嘅。有冇咩分別咧？真係離開呢度去年年順景飲茶啊，好近嘅，有2公里。150蚊一個月呢度。係呢度停車150蚊一個月。唉，哇！咁啊咁大個，其實呢個停車場仲大過隔離個墟。係啊，你150蚊一個月，你好過真係有一啲球停喺人哋嗰啲公園入邊嗰啲啊！唉，嗰啲僵屍車啊！150蚊個月啊！呢度係。係啊，你停喺呢度，你都叫養翻部車啊嘛。1年2箱油嗰啲啊。係啊。你睇到嘅有啲車好殘好污糟嘅，嗰啲或者右邊封住呢啲。封住嗰啲佢咪，你不如停呢度算咯，就係。有車電車停得耐都唔好噶嘛，唔知啊。出咗去先，呢度停車6蚊一個鐘，唔係一個鐘，係一次嚇。斷次啊，停一日都冇。冇錯。要我哋出咗嚟啦，呢條路真係好火爆，兩邊停滿車。我哋而家去年年順景飲茶，好近嘅嚟呢度，1.9公里，揸車6分鐘，仲有6分鐘就到。南海呢邊好多車啊，即係關於汽車嘅產業嘅，維修汽車啦，其一啊。譬如先後呢個停車場180蚊一個月，咁啊，如果你南海呢度仲有好多二手車買，又唔似廣州咁樣，又話要限行嘅，即係只要你喺度揾食嘅，你就可以基本上買架車唔難。人手一部咁嘛，冇錯嗰啲啊，分鐘平過買電雞。如果你買二手嘅話，咁當然要識啦，二手車。然之後停住佢，咁你1年皮費都係連埋保險，可能3000零蚊都夠落樓噶啦。咁你就係咁啊，養部車。係啊。咁你如果停車費又咁平，咁啊點解唔？你咪你一啲車停到滿曬。係啊，停到滿曬。不過冇呢啲係因為今日趁墟所以停成咁嘅嘢，平時唔敢嘅。有好多產業都喺呢度嘅。前面紅綠燈直行，右中間兩車道。嗰啲屋企嗰啲金屬啊，嗰啲架啊，嗰啲咁樣點做啫？係咪？金屬啊好過塑膠噶嘛。我哋屋企都買咗個架咯。
嗰啲掛嘢啊，嗰啲鈎啊，嗰啲喺南海好多嘅，好多好多嘅。運完墟買完嘢咁啊，好似前邊呢兩位咁樣拎住嗰啲戰利品，咪翻去咯。我哋喺前邊轉右啊，係啊。嗱，右邊呢啲係合法嘅停車位市政嘅。前邊呢個買咗好多薑咁喎，睇嚟。最方便啦，電街。係最方便係電街呢個冇。哇！我懟過嚟，我車佢嗰支嘢。哦。呢邊好多工廠。好多。全部都係嘅，唔係點會咁多小老闆得㗎？係啊，係咪？咁咪請到咁多工人得㗎？外地嚟嗰啲，佢又肯定唔中意寫字樓㗎嘛，寧願喺工廠幫人維修下也好啊，整個架空調架咁，全部都係定製㗎嘛，嗰啲好快交到貨㗎呢啲。咁啊到咯喎，我哋。哦，金貴實驗啊，好出名嘅呢間，好出名。就唔夠，梗係唔夠嗰個石門好啦嚇。石門係頂級嘅。我哋又嚟飲茶啦，停翻個車。係啊，飲茶食飯直落。就呢度咯，冇位㗎啦。係啊，就係呢度啦，前面仲有一個。到年年順景飲茶食飯，咁呢度有一點餸，亦都有得食點心嘅。咁我哋食點心，連中午飯一齊食，所以咧會食啲飽肚啲嘅。呢個好似上次食過，睇下老婆想唔想食。佢呢個好啊，全部寫晒價錢。腸粉啦，牛肉腸、豬肉腸、雞蛋腸，13蚊啫喎，咁大碟。係啊，我哋好中意食腸粉。咁佢有分一例嘅，一例就會多啲咯。我哋冇必要一例嘅。蛋撻18蚊。呢個貴喎，點解會18蚊嘅你？包同埋呢個係牛油落南瓜餅喎，呢個可以試下。咖喱牛肉煎餅喎，呢個可以試下。大麻花就不必啦。欖仁魚蓉燒賣，呢個我想試下。同埋法式軟心芋蓉撻。你點啊？我點嗰間有點麻花有煎白糖糕喎，蝦餃唔叫，蒸排骨、小籠包、糯米雞、馬拉糕，基本上就係咁啦。咁仲有紅米腸、水餃、蘿蔔炆牛雜，唔係粥係腸粉㗎啦。個骨腩魚片粥睇上去幾好喎，佢係咁樣分開上嘅。我覺得唔係，不過可以叫瘦身鯇魚片粥，呢個好喎，點都要食啲粥㗎。甚至乎仲有壽司添，呢度不得了。壽司不必啦，好似食過一次，但係我唔記得係咪呢間。係咪呢度啊？我記得有一間係食壽司係好食嘅。係，但係我唔記得咗係邊間。呢種嘢咧，好食啊！好食啊！係啊，唔好食好大鑊㗎。係啊，好食啊，好大鑊。有好多有特色嘅點心，呢個叫做金湯竹笙墨魚丸，同埋呢個應該係鬆皮嘅，應該讀啊鬆皮芋蓉包。至於今日仲有8蚊嘅桂花白糖糕，不過上次食過8蚊都唔係話勁抵嘅，算啦。排就一定係呢個啦，腸粉啊！好少餐廳用腸粉作為佢哋招牌嘅。你想食飯嘅話，11點之後仲有呢啲供應添。不過又飲茶啦。呢個好搞笑啊！黑松露百合剁肉餅，佢用呢個剁字。啱過11點，所以咧就未有人飲茶嘅走咗啦。食飯嘅又未到，先留個墟啊！真係好熱鬧。好多開咗好多新嘅墟啊！而家大灣區附近。即係核心呢幾個地方，主要係集中喺
南海啊、番禺啊、順德啊咁嘅。其實我哋都幾中意咁樣行嘅呢啲墟。係啊，睇下都好，唔買睇，我淨係其實我好多時候都係咁嘅，我淨係睇啊，睇下咁得意嘅，你學識一啲嘢啊嘛，問下老細，個老細會答你嘅。有啲唔同嘅嘢睇下。冇錯，學識好多嘢嘅。因為之後我學識嗰個雞蛋啊嚇。係啊，嗰個雞蛋點樣分？咁樣分啊，個老細會教你嘅，同埋即使係譬如話鱷魚佢要點樣綁住啦，又或者係點樣劏雞我冇影嘅，個畫面過於震撼，我冇影俾大家睇嘅。點樣劏雞啦？不過呢度好似貓狗唔多。貓狗唔多，係。賣貓狗嘅。同埋仲有睇到咩啊？啱先。貓狗啊，佛山順德嗰邊多。順德多，啱先睇到賣蔗嘅。睇到燒豬有邊啲品種好多嘢睇，魚片、肉片粥，依家11點啦。我諗再晏啲，唔知仲有冇得食添，咪飲茶。食飯都嚟緊嘅可以。係啊，冇咁啊，真係食飯得嘅。魚片、肉片粥，滗起啲魚片先。佢哋冇順德食魚片咁多花款啊。呢度咪順德菜嚟咯。呢度都係順德菜，即係呢個都係順德風味。係啊。仲有肉片。你只不過好難分啫嘛。咁啊係，其實都好近嘅。好滑啊！哦，唔爛嚇，我中意呢一樣。冇肉菜。要夾先得啦。我食咗個腸粉先。好滑。浸咗佢先。啲同事腸粉都嚟嘅，又食腸粉啊！係啊，仲有呢個壽司係啦，壽司都有，鰻魚壽司，一件事梗係食腸粉先，好精緻喎。石磨腸粉就冇咁厚皮啦，大家如果唔中意食厚皮腸粉嘅咧，就一定要石磨。一石磨就唔厚嘅啦，磨完之後嗰啲米漿磨得更幼啊嘛。咁同埋佢哋都要用得嗰啲油都係好靚嘅，好滑嘅啲腸粉。哇！頭先想叫啊39。佢就介乎咧巢皮腸粉同埋基拉嗰種之間，就唔係好似布拉咁粗嘅。佢係有米。拉嗰啲咧又冇咁多米香味嘅。布拉嗰啲咧又會厚啲嘅，呢種咧就介乎兩者之間。咁至於個油用得點係你嗰個廚師自己教嘅啫。通常小食店就唔用到咁靚嘅油嘅。又係清遠嗰隻花生油嚟㗎嘛。係清遠花生油。我嗰日上次買清遠嗰種啊。即係普質下嗰種啊。哦。上次我哋清遠喺街邊咪買咗個花生油，5蚊啊！ 15蚊啊！我唔記得幾15蚊。幾好，幾好喎！唔錯。真係好食啊！想叫話一例啊，一例係39啊。即係2碟咯。係2碟咯。可能2碟都未止啊嘛。39係39。好滑。食下粥，食粥腸粉就係我哋廣州人嘅早餐，不過呢個係午餐嚟嘅，可以夾得起。佢同埋好大件嘅呢個鯇魚片，都幾滑，係都幾滑。個魚片咧同上次我哋喺順德嗰度比嘅，上次順德嗰度咧就再薄啲，呢個咧又滑過嗰個，咁同埋咧呢個咧係大件過上次順德食到嗰個已經好大㗎啦，呢個係再大啲嘅，咁但係咧佢就冇上次順德嗰個食到咁薄。最後呢個就係黑松露菊花燒賣，啱啱蒸起嘅。飲茶就有呢個好處，唔使點餸點到一大碟啊嘛，係咪？所以點解我哋咁中意飲茶？其實你2個人啊飲茶就比較好，有得3個啊。
上邊呢好似菊花咁，都有黑松露嗰種煤氣味嘅，黑松露係有一種煤氣味㗎嘛。喺呢度啊，我記得。係嘛？我有一次去中山食過，又係壽司唔得。酒樓。我好滿足食咗落去，大家睇見我表情就知啦。好滿足，裏邊啲肉又都唔係嗰種好大嚿肥豬肉嗰種嘅，有，但唔係話全部都係。個配比好好，飲茶咪有呢啲好處啦，咩都有得食。近開呢度幾多？10分鐘車程，其實係冇10分鐘嘅。兜咗路啊嘛，因為因為石油路上車比較多，飲到有壽司食嘅。係，因為我記得咧有一次咧，我哋去中山又係食壽司啊，唔得啊！又係茶樓食壽司啊。壽司嘅好處係咩？冇咁多油。係冇油啊。少之又少。同埋好複合嗰啲味道，一食落去。哇！咁大嚿。係嘛？幾好食啊！係真係好食。真係好食。呢個鰻魚，個鰻魚就冇嗰日咁樣咁肥美。你話澳門嗰個肥美啊，梗係。嗰度成100蚊喎。唔同嘅澳門冇咁貴。最後同大家講下交通路線。首先上邊呢度係地鐵嘅，睇唔睇到？龍溪站嗰度咧，亦都好近花鳥魚蟲市場嘅。第二個咧，桂城墟就係先頭我哋去嗰度噶啦。咁啊，仲有滋味龍就係大排檔啦。下滘市場就去得比較少。咁下邊咧仲有城軌，咁啊基本上就係咁啦。滋味龍咧有2間㗎嚇，2間都好大嘅。咁如果要嚟呢度咧，隔離呢度睇唔睇到芳村花鳥魚蟲世界？咁啊最近地鐵站龍溪站，咁啊7號線翻去沙園市場啊嗰啲，咁因為咧就要兜佛山一環啊，所以揸車要16分鐘先到得到嘅。如果公共交通工具更加不要考慮了。墟同上次大墩墟爭最遠嘅地方咧，大墩墟就喺地鐵站隔離，好近。不過大墩墟咧就唔夠呢度大，呢度咧就更大嘅。大墩墟會後邊有少少亂一啲啦嚇，呢度就再多啲人都仲接受到，再多啲商戶嘅話，再嚟下邊映月湖公園，因為我哋今日唔去啦。但係如果大家翻到嚟嘅話，可以過去呢度睇一下，唔大但係幾舒服嘅。揸車嘅話9分鐘，同我哋先頭去嗰個墟其實係附近嘅啫。食飽最尾埋單84蚊，抵食啊！可以啊，真係可以啊！茶位真係6蚊一位嘅嘢。你可以慢慢坐下啊嘛。頭都行得幾攰啊，好多嘢行。舒服咧。趁墟咧有一樣唔好，就冇得飲完茶再去人哋啲散檔嘅已經。係咪你一趁完墟再飲？係啦，趁完墟好似今日咁都可以。好啦，我哋翻去啦嚇，下集見啦，拜拜。